一直以嚟，認知障礙症都係無藥可根治。不過，經過多年研發，終於出現曙光。逆轉認知障礙症嘅新藥，為無數嘅患者帶嚟希望。翻嚟健康關注組，我哋繼續探討啦。認知障礙症每三秒一人中招。咁介紹翻我哋現場嘅兩位嘉賓先啦，包括有老人科專科馬漢明醫生同埋註冊運動營養學家歐善儀 Cindy 噶。馬醫生啊，其實你接觸過嘅病患者裏邊咧，佢哋個程度咪好快去到好犀利噶啦？嗱，咁咧其實認知障礙症咧都係屬於腦退化症嘅一種啦，亦係最常見嘅一種啦。係。咁我哋個過程咧，其實都係會係比較慢啲咁樣。哦，慢啲嘅。咁我以一般嘅情況嚟講咧，假設佢一個老人家患上咗阿茲海默症啦，係。由佢診斷到有呢個病，而到去到一個即係叫晚期嘅階段嘅話咧，如果唔接受任何治療嘅話咧，係。大致上嚟講就即係七年時間啦。咁但如果佢接受到一啲治療，包括藥物同非藥物嘅話咧，咁、那個情況咧係可以咧去到十年或者以上咁樣。咁所以大部分嘅認知障礙症嘅患者嚟講咧，佢個症狀咧會係慢慢咁樣衰退嘅。哦，即係聽你咁樣講法，佢係慢慢拖延咁樣嘅啫，佢唔可以翻轉頭係咪？大部分其實嘅認知障礙症嘅患者咧，佢個症狀咧係比較難係去翻到去以往嘅狀態。咁、哦、但係當然啦，即係。都是早診斷就早治療，而藥物嚟講咧，或者係一啲非藥物治療都好咧，喺越早階段介入嘅話咧，其實嗰個成效係會越高越好嘅。嗯，明白。馬醫生，我都想問咧，即係喺呢個認知障礙症入面咧，大部分都是阿茲海默症啊嘛。咁其實佢嘅成因係乜嘢咧？咁阿茲海默症嗰個成因咧，最主要咧就係有一啲唔正常嘅蛋白啦，我哋叫做澱粉樣蛋白咧，就沉澱咗喺個腦入面。咁而啲咁嘅蛋白咧，令到咧啲腦細胞之間個溝通就不足，從而咧就引發到咧就有一個認知障礙症嘅出現。我聽你咁樣講法，即係嗰個澱粉樣蛋白可以點樣，即係可以除咗佢咧，可以掹走佢，可以做到咁樣嘅。嗱，以往咧一啲治療啦，咁其實最主要咧都係以控制個症狀為主啦。係。咁喺近呢幾年咧，其實好多都運用了一個免疫治療的原理，利用了一些叫單株抗體，就希望就將這些不正常的蛋白在腦裡面移除了這樣。其實比起一些傳統的治療來說，這類新型的治療其實是比較針對性的，而且是比較徹底性的。是，即正所謂預防勝於治療嘛，除了醫治之外，我們預防也很重要。 Cindy，有些什麼可以吃了是補腦這樣的，行不行？首先咧，就真係冇一個特別嘅營養素或者食啲乜嘢真係可以補腦嘅嚇。咁真係從呢一個健康嘅生活習慣同埋飲食開始做起啦。首先就真係一定要做好體重管理，因為咧有研究顯示咧，35至65歲黐肥嘅人士喺年長嘅時候咧，患上呢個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咧係有30% 嘅。咁啊，當中大部分黐肥嘅人士咧，其實都會同一時間患有呢個高血壓啦，同埋二型糖尿啦。咁其實佢哋個風險高咧，咁啊即係有佢哋又唔運動啊。咁其實所有呢啲連帶嘅關係啊，嗰啲因素啊，咁都會即係構成會即係增加咗患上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嘅。咁所以咧，其實想有效預防咧，即係你由年輕嘅時候你培養好自己嗰一個即係作息定時啊、均衡飲食啊。有恆常運動的習慣咧，係為之叫最理想咯。馬醫生，我想問咧，咁喺生活上面咧，患者有冇啲咩特別要注意咧？嗱，咁喺生活上咧，患者有幾方面都要注意嘅。第一，正如阿Cindy咁講啦，適當嘅運動咧都係好緊要嘅。係。佢亦都係其實亦都有好多證據顯示就係適當嘅運動咧係可以改善情緒啦，亦都係咧係可以去控制嗰個三高啦。咁第二咧就係家居嚟講咧都要保持一個即係舒適嘅環境啦，特別要做一啲防跌嘅措施啦，例如可能廁所或者係廚房要有啲防滑嘅地氈啦，要加裝一啲扶手咁樣啦。咁而家人嚟講可能都要留意就係要有一啲防手失嘅措施啊，因為如果隨住個認知障礙症可能去到後期咧，個患者可能唔係咁識得認路，會翻到屋企，咁所以可以考慮一下啦，喺個手機度可能加裝一啲即係位置分享嘅功能啦，或者可能喺患者嘅衣服裏面咧擺一啲位置嘅追蹤器嚇，咁啊防止走失啦，或者可能喺佢哋嘅銀包入面咧加上一啲即係家人聯絡嘅
方法啊，例如電話或者地址啊咁樣。咁除此之外咧，亦都可以考慮就為長者咧訂立一啲即係生活嘅規律啦。嚇，咁啊有生活嘅規律咧，其實亦都係對控制認知障礙咧係有幫助嘅。俾佢哋打麻雀得唔得嘅？嗱，呢個絕對都建議啊。咁啊，其實咧嗱，如果發覺個長者以往打麻雀可能係好叻嘅，發覺啊越嚟越嗰個表現差咧，其實都可能。都反映到某程度上咧，佢可能係有啲衰退。但如果啊，都一個打得發覺佢啊打得都幾好一段時間，都幾穩定喎。咁其實都表示咧，其實個患者咧功能上其實都可能真係唔係太差喎。另外一方面咧，照顧者方面佢哋其實都幾攰嘅，即係我啲朋友佢哋都即係屋企人咧都有呢方面嘅問題。咁其實對於你嚟講，有啲咩建議可以俾到佢哋？嗱，明白啊！其實咧，照顧一個有認知障礙症嘅患者咧，其實比起照顧一個嬰兒咧，我相信其實係更加吃力嘅。咁所以咧，照顧者咧都應該要留翻一啲時間咧，俾自己去做一個休息啊。咁所謂即係我哋叫做 me time 咁樣啦。咁所以都要即係考慮一下，就係話適當嘅時候咧，同唔同嘅人咧係去分享一下自己嘅經歷啦，或者去同其他人去請教一下啦。咁例如就係話可能會同社工啊、一啲專職治療啊。醫生或者護士去傾談下，其實點樣去照顧嗰個家人啊患者咁樣啦。除咗咁之外咧，亦都可以考慮一下社區，其實咧亦都有好多日間老人中心嘅嚇，咁啊亦都俾長者係多啲去參與一啲咧訓練智力嘅活動啦，例如正如頭先阿嘉年咁講啦，打麻雀啦，或者可能捉棋啦，或者有一啲藝術方面嘅，其實都可以考慮啦。我明白曬，咁啊多謝曬兩位嘉賓同我哋分享。咁啊，你識唔識打麻雀啊、捉棋嗰啲咪？見係你就陪下你啦。痛啊！哎呀，出衝啦！呢排記性唔係咁好，阿嫲話得閒打多啲麻雀有助記憶力，個人都會醒目啲噶。仲有個都市傳說話，老人家打多啲麻雀可以減輕認知障礙症喎，到底係咪真嘅咧？嗨，老師啊，我想問一下咧，打多啲麻雀係咪可以幫助咧患上認知障礙症嘅老人家咧？呢樣嘢係咪真噶？認知障礙症咧係腦部嘅一種退化疾病，佢唔單止影響咗患者嘅記憶、判斷同埋執行力，仲會影響咗患者嘅情緒同埋行為。根據研究顯示，多啲做體能嘅運動咧，可以促進腦部嘅神經元成長同埋神經突觸嘅可塑性，仲可以減少貝塔澱粉性嘅蛋白喺腦部積聚，從而減低認知障礙症嘅風險。咁如果手部咧喐多啲啦，個人咧警覺啲，其實個腦部係咪會靈活啲嘅咧？成日坐喺度梗係唔係咁好啦，最緊要多啲做。運動物理治療的運動包括了平衡運動、舒展運動和一些練力的運動，可以增加患者的平衡性和活動能力，減低跌倒風險。剛才我們說過打麻雀都可以訓練到短暫記憶的，跟住我們現在做幾個動作都可以預防認知障礙症。第一個運動就是訓練手腳協調，我們可以坐在張凳上面，先舉高右手左腳，跟住然後放低，之後就左手右腳，每個動作可以重複做，成套動作可以重複連續做五分鐘。咁記住咧，腰部要保持挺直啊。跟住第二個運動就係訓練手部協調運動，雙手兩隻手指打開成為 L 型，之後咧就手腕轉動，好似同人影相咁樣，跟住重複做30次。有些如果有認知障礙的朋友，其實是可能發現到這個運動是有些難做的，他們是不可以轉換到手腕的，那就可以提示他呢，我們做出來的形狀呢永遠都是一個長方形的動作。第三個運動可以訓練腦部記憶，我們一隻手好像猜妹一樣，一隻手打開，一隻手就揸拳頭，接著就不停重複，不停轉換。如果已經控制得好好的長者咧，我哋可以做一個進階版，一隻手指指住另一隻嘅手掌，跟住換邊再做。唔該曬 Harry 老師，如果大家咧想腦部靈活啲嘅話，就做多啲以上嘅動作啦。